好，各位朋友，大家早晨啊，有 AI Nelson 啊。好嗱，今日咧就同個 topic 一樣啦，講翻如何30秒成為音樂家。咁啊，當然啦，嗰個 topic 咧，亦都我本身唔係一個音樂人啦，最主要咧都講翻少少 tools 咧，話翻俾你知咧，究竟點樣成為一個即係30秒生成一啲嘅音樂出嚟啊。咁你見到我啦，其實咧有3個系列嘅，即係 image generation 啦，即係生成圖片啦。video generation 啦，生成短片啦，最尾咧就係 music generation 啦，生成音樂嘅。好啦，咁你見到我打翻Google Music FX 啦，咁咧會去到一個 web page 嗰度嘅。OK，嗱咁咧你見到我呢個位咧，應該就會有一個誒，我兩讀一讀啊，即佢而家俾咗少少prompt 㗎，就係其實咧佢想你create 一個30秒嘅 music track 嘅，OK，好啦，咁咧就我試下 log in 咗個 Google account 先啦，係啦，嗱 in between 咧，我揀翻我其中一個 account 咋，咁你見得到啦。去到呢個位咧，其實就左手邊就係你嗰個 lab 啦，我叫佢做 OK，即係打你嘅 type 俾字眼啦。右手邊咧就係 general music 啦。咁不如今次試兩首啦，我就咁試下自己打先 OK。譬如咧，我想要music for 結婚用嘅，咁咧要 happy 啦。我講 feeling subjective 少少嘅啲 layman 啊嘛，咁講少少自己嘅即係個個人都打到嘅嘢啦。happy 啦，cheerful 啦，跟住咧suitable for people taking photo 嘅，OK，即係好似好語無倫次咯。好啦，咁咧試一試係將唔 generate 到喎，OK。嗱咁其實咧今日我想試兩首嘅歌㗎。第一首咧就話即係純粹有啲好 subjective 嘅字眼啦。第二個咧我就想試下究竟可唔可以真係好好 forceful 去想去做啲嘢，即係譬如可能頭10秒做乜嘢，中間10秒做乜嘢，尾嗰10秒得唔得喎？咁我試下放個 prompt 佢啦，OK，I 即係話咧，我想即係 divide 得比較清晰啲嘅，OK，咁啊攞另外一個 prompt engineering 咧，佢咪即係做到咁準啦，OK，譬如咁啦，I want to 聽聽個先啦，睇下你收唔收貨。好嗱，30秒聽完啦，睇下即係觀眾你收唔收貨啦。嗱，跟住咧，我想做少少啊，究竟佢夠唔夠能力去 create 一啲咧唔同時間有唔同嘅 music 嘅地方咧？好啦，我試下咁，I want to create 30 seconds 嘅 music 啦。OK，咁咧跟住係啦，我 the first part would be set 嗱，dynamic 少少啊。and angry. The second part, the transition with transition 啦，咁打啦。Then happy and enjoy the world 啊，打埋呢句先啊。Please help me to create 睇得唔得啊？不如試下打多句咯，我未試過。Create the negative tone as well。好啦，咁咧我哋試下等佢 generate 一段咁嘅 prompt 落去啦。嗱，咁啊
create 咗兩段啦，睇下佢食唔食得晒啊？都比較長啊，希望佢搞掂啦。嗱，因為咧，我諗最主要咧就係即係你好 free flow 俾佢咧，其實我覺得我自己都收貨嘅。咁咧，但係個問題就話啊，究竟我想有一段可能開頭係唔開心嘅，有啲 transition，跟住變咗好開心。咁咧，究竟睇下Music App X 啦，睇下仲處唔處理到呢樣嘢喎？OK，咁咧就即係講明㗎啦。頭15，即係我哋都可以睇翻個 prompt 啊，即係 create 緊嘅時候，頭15秒啦。就係 unsmooth emotion transition，即係佢有個即係兩講啦，可能開頭要 expressing sadness anger 啦，with this deep swings and tense rhymes 啦，咁跟住咧就話有啲 transition emotion 嘅 transition 嘅，咁跟住咧就可能有啲 soft bells 啦，好啦，整咗出嚟啦，sadness 係做到嘅喎，就可能做喺呢度啦，睇15秒得唔得啦？嗱，可能你見到咧，其實應該佢呢30秒裏面咧都係同一通嚟嘅，即係冇得可以似個 drama 啦，或者一個真係似作首歌出嚟咧，要起承轉合嘅。OK，咁所以換句話講咧，應該都要我哋加多少少嘅功夫落去啦。最尾講一句，最底呢兩個掣啦，download顧名